呢度1、2、3。故事係咪真人真事啊？同埋咧，佢嗰間鋪頭係咪而家仍然存在啊？Based on 真人真事啊，即係鄧麗欣個角色咧，係啦，其實就有個真人真事一個參考嘅。個結果咧就都唔會跟嗰個個加拿大啦。咁但係會唔會有續集咧？其實佢放棄咗感情，放棄咗佢自己嘅空姐夢，都要堅持為咗家業，為咗屋企人咁樣。咁最尾之後佢繼承咗佢副業啦。咁佢嘅感情狀況會點咧？即係可能有個空間，大家可以再諗下。即係頭頭咧，佢細佬好反叛啊，樣樣都唔聽佢老豆嘅，好憎下佢啊。但係後來咧，哇！佢去咗佢阿媽咪嗰度咧，見到佢即係同佢抹身啊、抹手嘅嗰陣時咧，喺醫院啊，我覺得好感動啊！家姐同細佬都可能爭10年2代啦，即係家姐就生性啲啦。咁變咗嗰個仔嘅角色都係啲成長咯，係即係過咗咁多年，咁變咗佢初頭又唔係好喺屋企，又任性啲嘅，去到見到媽媽咁樣，家姐又幫手啦，跟住去到見到媽媽瞓喺度咁耐，終於連壓瘡都生咗出嚟咁